大家好，我係 Agent15，歡迎收睇英國科嘅第3集。上集平安夜去咗 Bus Tour 食呢個 Afternoon Tea 同埋 Winter Wonderland 啊，今集就會分享我哋喺聖誕節正日喺倫敦究竟有咩好做呢？其實對於英國人嚟講呢，聖誕節係一年之中最重要嘅家庭聚會日嚟噶，重要性呢就等同我哋嘅農曆年初一差唔多啦。傳統上呢一日就要同屋企人一齊食聖誕大餐，準備拆禮物同埋睇電視啦。所以嗰日基本呢都係全城停擺噶，絕大部分嘅鋪頭都係唔會開門噶，就連公共交通、地鐵啊、巴士、火車等等都會全面停駛。咁如果咁啱你聖誕節呢一日嚟到倫敦呢，可以點部署呢？我哋其實都一早 search 過倫敦聖誕節，其實真係死成咁樣噶。所以我哋 plan 咗呢日呢，瞓到自然醒先，同埋專登揀咗近海德公園嘅一間酒店。一嚟我哋前一晚24號去完 Winter Wonderland， 如果玩得夜冇車嘅話，可以直接行翻去。二嚟就係我哋本身諗住喺25號其中一個活動呢，就係租架單車喺公園踩下噶。但點知呢，搞極都搞唔到喎，呢個單車整極都俾唔到錢，所以我哋最後放棄咗啦，直接 call 咗 Uber 去呢個 Soho 嗰邊行去。由於當日 Uber 同的士咧就成為咗唯一嘅交通工具，所以價錢咧係幾海鮮下噶。同一嘅距離半個鐘咁咧，都差唔多爭成一半啊。同埋都唔會平噶嚇。不過人哋聖誕節都出嚟開工，咁啊俾人哋賺啦。去到蘇豪區其實都幾多人噶喎。雖然所有賣嘢鋪頭咧都唔開噶啦，不過我哋都揾到間 pub 咧係照常營業噶，就係呢一間啦 O'Neill's。聖誕節要揾到一間開門嘅餐廳呢，真係唔係咁易噶。我哋諗都冇諗就入咗去啦。應該好多人都同我哋一樣咁諗法啊。裏邊係坐滿晒人嘅。我哋叫咗 fish and chips 同埋一個咖喱雞飯。食物質素就正常嘅，啲肉唔柴。咖喱係甜甜地嗰隻，偏清真中東風啦。我叫埋一杯可樂，一杯 cider，total 大概就50幾60磅左右啦。咁呢個價錢呢，真係唔貴噶啦。聖誕正日想出嚟同朋友飲翻杯呢，依間可以諗去嘅。食完出嚟個天都黑黑地啦，可以去我哋嘅重點活動，就係去 Regent Street 嗰度睇燈飾。諗住今日條街冇鋪頭，應該冇咁多人啩？點知越夜越多人啊！不過就點都會少車過平時噶。想影燈飾嘅話，今日嚟就明知啦。倫敦聖誕燈飾最出名嘅就係 Regent Street 頭頂呢一排嘅大天使，成條街都係噶，好多人都會企喺兩條馬路嘅中間咁影，但呢度自己小心車啦。除咗 Regent Street， 行入去啲細街嗰度都會揾到驚喜喎。今日晏晝就太晏食啦，行到晚餐嗰陣時咧，我哋都仲未覺得肚餓。經過見到呢一間聖誕節都開嘅 cafe， 決定喺度買件 cake， 今晚返酒店肚餓嗰陣時食算啦。cafe Concerto 就係呢一間啦，買咗件開心果同埋2粒 macaron，total 都要22.9磅噶。之後行多陣就搭的士返酒店。返酒店發現酒店都準備咗小禮物俾我哋喎，係啲小餅乾同埋朱古力咁樣。我哋今次間酒店係 La Suite West Hotel London， 最近 Tube 站嘅就係 Bayswater 啦，過一條街就可以到個站噶啦，位置就好近海德公園嘅。酒店係由一排別墅改造而成，裏邊就主打黑色設計，舒服簡單。大堂唔大嘅，一眼睇晒。酒店有3層。我哋今次住1樓，但呢度啲樓層呢有啲怪嘅，就算你同一層呢，都會有少少樓梯上上落落咁樣。咁如果你拎好多行李嘅話，就要留意下啦。一入去門口有個 pantry 仔，咖啡機啊、雪櫃杯、零食茶包都係隨意享用嘅，冇額外收費。pantry 後邊有個小小嘅衣帽間，可以掛下衫，空間呢都仲夠你放行李噶。pantry 同埋睡房呢有道門隔住，門後邊就有張小圓台，床前面有張梳化同茶几，對住個電視同書台。
電視係 Smart TV， 插頭位就夠晒㗎啦。呢間房床頭、書台、飯台牆面都有，廁所就喺床隔離。其實間房個空間呢係夠大㗎，但廁所呢就細咗啲啦，同埋個去水位呢係差少少㗎。牙刷、拖鞋、沖涼液嗰啲酒店呢都有晒㗎啦，提供晒嘅。呢間酒店當時嘅價錢呢就係港幣4722蚊3晚，算係唔錯㗎啦。呢個價錢，地點方面，乾淨企理，仲要係聖誕節假期期間喎。係間房嘅採光差啲啫，不過日頭基本上我哋都唔喺房啊，所以冇乜所謂啦。講翻25號嗰晚先，咁我哋7點幾8點就翻到酒店啦，食咗隨意買嘅 cake， 跟住就食埋自備嘅滿漢大餐喺度煲 Netflix 啊，簡簡單單咁就一晚啦。雖然好多人就話唔好聖誕去英國玩啊，因為冇乜嘢做啊，度度都唔開，交通又冇，唔方便。但真係體驗過呢，就覺得其實都唔係講到咁差啫。真係咩都唔開嘅日子先得一日，第二日基本上好多嘢呢都係開翻晒噶啦。但當然都仲有啲博物館可能未開啦，咁就視乎你係咩 style 嘅旅行方式啦。如果你本身中意每一日都好豐富、行程緊密、好搶嘅，可能你就未必接受到旅行 hea 1-2日咁樣啦。不過問心呢段時間嚟呢，就真係要認真 plan 一 plan 啲行程，因為有啲餐廳啊、鋪頭呢，可能真係會休足成個星期噶。同埋最好就唔好24、25號到埗啦，你有機會冇車出市區嘅，真係。今集超超地就差唔多啦，下集我哋取爆佢。Boxing Day 我哋會去睇下英國全年最勁嘅大減價係咩料先，同埋去 Covent Garden 嗰度望望。再食埋 Burger and Lobster， 仲未完啊！夜晚同朋友去咗唐人街嗰度食餐飯，同埋再夜遊倫敦。中意我啲片嘅朋友，希望可以幫忙 CLS、comment、like、share， 當然仲有就係要 subscribe 我啦。你少少嘅支持係我大大嘅推動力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